晨光大學早晨，各位聽眾，今日朝頭早咧喺晨光大學入邊啦，邀請到咧就係註冊中醫師陳沛詩醫師嘅。早晨 Terry， 早晨啊，小白。早晨啊，咁天文台都話到啦，天氣會嚟緊都會變啊嚇，咁可能啲風雲變色嘅嘢，咁留意住天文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風雲變色咧，我相信咧有啲朋友咧就呢段時間可能突然之間發覺啲骨頭咧有啲酸酸軟軟、酸酸痛痛，定係唔聚財呢三個字可能更加貼切啦。咁因為可能天氣一變化，準備落雨嘅時候呢，風濕又嚟啦。Terry 係唔係呢？係啊，其實咧，除咗咧所謂阿婆嗰啲之外咧，我都覺得有而家年輕嗰啲 patient 都話咧，我知道過兩日就會落雨噶啦，因為咧我隻腳開始痛啊，咁樣係嘛，又係話準過天文台啊嘛。會出現一個風濕嘅症狀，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呢一個風濕嘅症狀，有冇話點解會真係會令到我哋啲骨頭啊、腳啊、關節覺得酸軟嘅啲天氣變化嘅話？嗱，其實風濕呢樣嘢咧，大家都好擔心嘅，即係咪好似阿小白咁你，我唔知幾時會有咧，或者話因為係啦個手術或者即係嗰個後遺症咁樣，即係嗰個病患嘅後遺症啦。咁其實風濕咧，即係講得好清楚噶啦，風同埋濕啦。咁就係咧，最主要就係我哋身體入邊啦，係有啲濕氣嘅積聚啊，積聚喺嗰啲局部嗰個關節啦，或者係譬如有啲人小腿嘅。下肢會都比較多嘅，因為點解咧？濕向下流啊嘛，咁所以咧下肢嗰啲腳啊、小腿啊、腳腕咧會比較多少少啦。咁而咧嗰個濕咧又要點樣去形成咧？講開係咪？我哋成日講好多次，啲濕係點形成咧？濕咧就係你身體聚咗好多嘅濕氣，係啦，冇錯啦。咁個原因係咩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唔夠氣去推動啦。因為身體咧，我哋有氣。血同埋一樣嘢叫做津液嘅，嗱氣大家知道啦，我講嘢有冇氣啦，係咪？咁啊血咧，大家都見到自己嘅血管啦，係嘛，整損咗會流血啦。咁而津液咧，好多人都忽略咗嘅。津液就係啲乜咧？就係我哋譬如我哋嘅眼睛啦，我哋嘅口水呢啲都係津液嚟嘅。佢可以咧係滋潤我哋嘅，但係過多當然啦，過多嘅眼水你就係一個病啦嚇，或者個鼻腔我哋都有滋潤㗎。咁但係過多就叫鼻水啦。咁所以咧，我哋啲叫津液嚟嘅。咁而津液正常嚟講都要靠啲氣去推動嘅。咁如果我哋嘅氣唔夠嘅時候咧，嗰啲津液就點啊？行唔到，啲水行唔到啦。係啦，咪積聚咗啦，積聚咗我哋就成為呢個痰濕啦。就係啲濕啦。嗱，咁所以就我哋成日都話啦，如果你可以多啲運動嘅，用出汗排汗嘅方式咧，就係一個幾好去濕嘅方法。成日都係咁講噶啦。係啊，因為咧，我哋諗下啦，我哋排垃圾咧有3個途徑嘅，大便、小便同埋出汗啦。咁一般人小便問題一般都唔係好大啦。咁而大便嘅話咧，可能差極都介入到啦。如果再嚴重啲，應該大家會去求醫啦，喺大便嗰方面。咁但係出汗，大家又係忽略喎，因為而家咧夏天啊嘛，咁個個都覺得熱啦，咁的確係好翳焗嘅，打風前又好翳焗啦，係咪？咁啊，於是咧個個都要開冷氣啦。咁開冷氣或者咧，大家要翻工嘅時候，朝頭早起身，其實太陽都唔係好猛烈，到放工太陽又即係收啦咁樣。無論冬天好夏天好，咁所以咧即係見到太陽機會少過1至5。咁而且咧就出唔到汗啊，咁所以咧出唔到汗嘅時候，以頭先已經啲垃圾積聚咗噶咯，啲污水積聚咗，因為啲我哋講啲津液本來有用嘅液體啦、體液啦有用嘅，咁如果佢唔能夠氣去推動佢，佢就積埋咗就叫做濕啦，呢啲就係一個廢水啦，冇用嘅嘢，我哋要排出體外，咁咧就大便、小便同埋出汗，咁如果你唔出汗，即係單靠咧大便小便咧就唔足夠嘅，咁而且我哋都知道啦，皮膚係我哋身體嘅最大嘅器官啊嘛，咁所以我哋如果通過咗出汗做運動出汗嘅話，一方面促進到啲氣血去行，令到啲氣行得好啲，而另一方面就出汗，將啲汗咧入邊啲唔要嘢排出嚟，咁亦都可以將啲濕氣排走嘅。咁所以小白你冇事啊，可能因為你成日做運動啊嘛。咁出汗有冇分係出好嘅汗定係出唔好嘅汗嘅？我想問下。呢個非常之好啦，冇錯啦，出汗咧有好唔好之分嘅。咁咩叫好唔好咧？咁有病人都同我講，哇，我成日都出汗㗎咁樣，咁我就要問佢啦，你覺得熱唔熱先？咁我覺得好熱嘅，咁我問佢，你係咪做緊運動，定係出面嘅環境好熱？如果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如果咧當打風之前嗰個天氣咧就比較熱嘅，咁大家喐兩下都出汗啦，係咪夏天嘅時候？咁所以你覺得熱出汗咧係正常喎。咁如果你人譬如話潮熱嘅熱，
咦人哋係冇事嘅喎，喺冷氣房入邊係嘛，得你覺得熱而出汗嘅，咁呢個就係唔正常啦。咁而另外或者有啲人係瞓瞓下就出汗嘅，我唔係熱啊，我飆冷汗啊咁，咁呢一啲唔係一個熱啦，唔係運動啦，呢個出嘅汗咧，咁我哋稱為咧呢個唔正常嘅出汗啦。哦，嗱，我又想再深究多一個問題先。如果我覺得算係唔正常嘅出汗嘅，咁係咪唔正常嘅出汗都可以做到去濕嘅作用㗎？哦，咁就唔得啦，因為咧唔正常嘅出汗咧，基本上流失嘅咧就係你好嘅水啦，就流失咗你嘅津液嘅，唔係排緊垃圾嘅。咁所以我哋咧一定要處理嘅。譬如咧，呢啲叫出啲虛汗啦，好多時咧都係我哋講咧，陽氣唔夠啦，即係譬如可能係一啲感冒我都會嘅，感冒時飆冷汗啊呢一啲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都未必係一個即係好嘅情況，我哋就要處理嘅。好啦，嗱，咁我哋今日嘅主題當然就係講話，譬如風濕啦，咁啊排汗係一個其中好嘅方法，亦都知道咗原來汗液度分好定係唔好嘅。咁啊風濕嗰啲其實頭先阿 Terry 都有提及過，好多時都會集中咗喺下肢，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嗰個濕氣咧就會向下流動嘅。咁譬如肩頸膊痛呢啲，其實或者係會唔會都係上半身嘅，係咪都會有機會出現呢個風濕嘅情況嘅咧？都可以嘅，濕氣都可以凝聚喺咩位置咧？你覺得咧特別緊咧、特別硬嘅位置，因為點解咧？當我哋肌肉好柔軟咧，其實代表啲氣血比較通暢，所以佢好難積聚咗一啲嘢喺度嘅。但係如果咧你摸下條頸啦，咁當然啦，都市人大部分啲頸肩都係比較硬啊嘛。佢好硬好緊嘅時候，即係代表咧 trap 咗好多嘢，即係好多嘢集住咗喺度啦。咁一定少不免咧係一啲濕氣嘅。咁頭先講嗰個風濕啊嘛，濕就最主要頭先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咧佢就會好酸痛啦。而另一樣嘢咧，個風係咩意思咧？係一個遊走性嘅。咁有啲人咧，可能咧都係腳痛，但一時係膝頭哥，一時就可能落少少大髀位置，一時可能係小腿咁樣。咁如果有少少遊走性咧，就代表風比較重嘅。咁所以有陣時風濕係咁嘅意思啦。咁如果風比較重，咁啊又係啲咩成因啊？濕我哋頭先了解咗啦。如果風比較重，咁咪走嚟走去喎，佢係帶埋個濕走嚟走去，定還是自己都風自己走嚟走去？個感覺啊，個感覺嚟嘅，係啦。咁呢個同咩有關咧？呢個同咧血唔夠有關係嘅，喺中醫角度嚟講。氣血啊嗰啲係嘛？係啦，血虛就會生風嘅，即係好似咧沙漠你咪冇水啦，冇水嘅時候就會有風啦，咁解。咁如果我多風嘅話啦，咁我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問題？要同風濕係一次過同濕一齊處理，定還是可以個別咁樣分開處理㗎？咁通常都可以一齊處理嘅，其實你一離唔開咧，譬如我哋咧感染嘅時候，譬如話感染風寒啊嘛，即係凍親啦，係咪？咁我哋感染風寒啊嘛，咁都係離唔開咧，就係排汗啦，即係我哋出得汗咧，有時都會好翻嘅。咁風亦都係嘅，風濕咧亦都可以咧通過咧做運動啦、出汗啦去處理嘅。咁當然要加埋醫師可以係針灸啊、食藥啊咁樣啦，因為去到風濕咧就唔係一個咁簡單出得汗咧就可以處理到嘅問題啦。嗱，風濕咧，我先問咗句先，風濕可唔可以有一個完全根治嘅情況㗎？嗱，我哋咩叫根治啊？感冒可唔可以完全根治啊？應該都唔得啦，因為耐唔耐得翻發啊嘛。因為咁講啦，我哋咧其實咧，你人體咧，只要我哋去唔令到我哋病咧，咁就 O K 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如果我哋好啦，嗰個風濕我哋處理咗，我食咗藥之後係我哋而家轉天氣咯，我都唔覺得好酸軟咯，冇乜問題咯。咁但係我又生冷凍嘢成日食啦，又唔夠瞓啦咁樣，咁又唔做運動啦，咁呢啲肌肉都會差翻。咁即係會積翻啲風濕翻嚟嘅喎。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會問，可唔可以斷理？我哋會問佢啦。如果我哋基本上保持翻一個健康嗰個生活習慣嘅話咧，基本上就唔會翻發嘅。明白嗱。生冷凍嘢我哋當然唔好食啦。咁但係有啲乜嘢其實食又真係幾好嘅咧？咁當然啦，飯我覺得應該係最好嘅其中一個啦，係嘛？飯當然要食啦，即係咁所有嘢我可以食咧，就唔代表不停喺度食啦，係咪？係啦，咁而另外咧，其實以我而家發現咧，即係魚生嗰啲真係要少食啊，因為咧魚生要求好高，如果唔係有好多嘅寄生蟲咧，呢一啲真係好傷身體，而且又好寒涼嘅咁樣。咁要食魚生就要問下小白去介紹啦，係咪？我唔喺度介紹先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講開魚生，我諗翻你海鮮我喺個海嗰度嚟嘅喎，咁食咗呢啲海鮮嘅話，會唔會令到我嗰個濕氣嗰樣又重翻嘅咧？你真係又好叻㗎喎！海鮮的確係比較濕嘅，所以咧，如果咧有病嘅病人即係嚟到要處理身體嘅咧，我一定叫佢唔好食咁多海鮮嘅。但係海鮮嗰啲咧真係唔好食嘅。魚咧最多食一啲母鱗魚就唔可以食咯，即係鱔啊嗰啲係唔食得嘅。咁咧有鱗嘅就好少少咯，因為咧你
母鱗魚咧，嗰啲好多即係海水全部都過去身體啊嘛。係咁所以咧，咪我哋所謂好多毒素、都垃圾咪積聚喺度咯。哦，咁你譬如諗下啦，啲貝殼類嘅海鮮，佢哋食咩㗎？佢哋係食話就話浮游生物啊嘛，其實俗啲就係講食垃圾啊嘛。係啊係啊。咁樣，咁如果嗰啲個貝殼類嘅食物佢食垃圾，咁你又食佢，咁身體唔好嘅時候食得佢多，我哋咪更加多垃圾喺身體入邊。哦，咁啊，所以咧，大家喺食啊方面都要好好地留意一下啦。咁啊，如果你話喺風濕上面仲有啲咩問題嘅話，當然頭先 Terry 都提及過，譬如針灸各樣嘢都可以幫到手啦。有問題梗係揾翻註冊中醫師問一問啦。今日傾住咁多先，唔該晒 Terry，唔該晒你，拜拜。拜拜。